Hello，大家好！上2個星期我同屋企人去咗一轉福岡，7日6夜嘅旅程，我哋由博多玩到去熊本，轉咗4間酒店，由隱世溫泉酒店去到鬧區 Co-living， 我哋都住過。呢條片就同大家開箱呢4間唔同價位、唔同 style 嘅酒店，有興趣嘅話呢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到埗嘅第一日，因為淨係會住1晚，第2日即刻轉酒店嘅關係，我哋就揀咗呢間連接住博多車站東面4號出口嘅博多車站東方酒店。一出閘就見到個酒店門口噶啦，連地面都唔使上。酒店每日下晝3點至到夜晚11點咧都有免費嘅清酒提供，宵夜時段9點至到11點更加有免費嘅蕎麥麵。Dream Room 同埋洗衫嘅地方酒店都有。出 in 嘅時候發現 lobby 仲有部機可以俾你影下相，佢係熱感紙嚟噶，即係好似 POS 機嗰啲字咁樣，都幾得意。好，之後我哋就上房睇下啦。我哋訂嘅係標準大床房，大約係1100蚊一晚。一入門口嘅左手邊呢，就見到一塊大鏡，呢度就係洗手盆嘅位置，同時都係你朝早 get ready 嘅地方。有個小小嘅加分位就係酒店提供嘅係 Riva 嘅風筒，個人覺得呢個牌子嘅風筒呢係絕對唔輸蝕俾 Dyson 嘅。普通嘅梳洗用品，例如牙膏、牙刷、梳啊嗰啲都有提供嘅。拖鞋就攝咗喺側邊，再望落去已經睇晒成間房啦。俾埋個洗手間大家睇先，雖然細細地啦，但係基本嘅乾濕分離都有做到嘅。但係老實講都真係幾窄下嘅，如果你身形健碩少少嘅話，可能會覺得好逼。張床就正正常常啦，讚嘅係佢個枕頭好堅挺，唔會一瞓就冧。床尾對住一部電視機。有樣嘢我唔係好明嘅就係間房其實都幾細下，但係佢擺咗一部好大部同間房 size 完全唔夾嘅空氣清新機喺度。我哋2個人 total 4個篋，2個大2個細，已經塞爆咗條走廊。睇嚟開篋咧係有啲難度嘅。我篋係32寸前開式嘅，打開都差唔多爆咗成條路噶啦。如果你係用雙開嗰隻篋，應該就需要更加多位啦。為咗方便落床，我哋啲篋咧都係堆晒喺門口嘅位置，出入嘅時候就要就一就位啦。間房望出去嘅景色就係咁樣嘅。總括嚟講，成間酒店無論 location、服務同埋房間都係十分之唔錯。早晨，而家我哋咧就會落去食早餐啊！我哋每晚嘅房價就包埋早餐嘅，聽過佢嘅早餐都幾豐富。酒店早餐供應時間係朝早7點至到10點半，一入到去真係眼花繚亂啊！我未見過酒店早餐有咁多選擇噶。頭先行咗一圈咧，我覺得呢度係比起普通酒店嘅早餐更加多選擇，唔知係咪日本酒店嘅早餐間間都有咁多選擇。上次我哋去沖繩嘅一間溫泉旅館咧，都係超級多早餐選擇咯。但我會話呢間係更加豐富。你頭先有冇見到佢連 smoothie 都有？嚟之前已經上網做咗功課，大家都話佢呢度嘅即製 burger 一定要試下，所以一坐低我就衝出去拎 burger 啦。好 juicy 啊！佢塊扒。好好食喎，佢個 burger，因為擺去嗰啲 cafe 賣可以賣到好貴。佢連個麵包皮咧都係稍微有啲牛油烘過，塊排又夠 juicy啊！入面有番茄、生菜同洋葱，又夠新鮮啦，好正！哇，可以自己整博多拉麵，唔知係咪因為我朝早起身肚餓，我食咩都覺得好好食咯。我而家食緊呢個牛肉烏冬，佢個牛肉湯係勁清甜。好好食啊！總括嚟講，呢間酒店都幾推介俾大家。1100蚊嘅房價，再包埋2個人嘅早餐，仲要個早餐質素係咁高，真係已經值回票價。check out 咗之後，就正式開始我哋嘅自駕行程啦。今日我哋會由博多揸車去到別府住溫泉酒店，1泊2食。由博多去到別府呢，就唔一定要自駕嘅，只不過我哋今次成家人一齊出動，有2個大朋友，所以租架車呢就會方便好多啦。大約2個鐘頭嘅車程就嚟到我哋今晚要住嘅御堂園溫泉旅館。嚟之前上網睇咗好多資料啦，好多人都話呢間酒店嘅位置比較隱蔽，揸上去嗰段路呢亦都比較崎嶇。不過我哋又覺得其實唔係真係講到咁困難，都係跟翻 Google Map 個導航一直揸就 OK 啦。當然山路係會比較窄嘅，大家揸車嘅時候都要小心對頭車。離開咗博多市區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別府，而呢間就係我哋入住嘅第2間酒店啦。我成個行程入邊最期待嘅一間酒店，因為我睇相睇片係超級靚，重點係佢房間入邊呢有私人風呂嘅。我哋帶一啲長輩過嚟旅行，佢哋會比較想有啲私人空間嘅話呢，咁呢間酒店就啱晒啦。呢間溫泉旅館就唔係一間大型嘅溫泉旅館啦 ，scale 都比較細嘅。如果大家想 book 嘅話呢，就盡量提早啲 book 啦。我係提早2-3個月 book， 嗰陣時都已經得翻最尾2間房。咁成間溫泉旅館呢，其實 total 得2層嘅啫。呢度就係地下嗰層啦。咁我哋今晚嘅房呢，就喺樓上行樓梯上去2樓嗰層。今次我哋訂嘅房型係位於2樓嘅和洋室，房間入邊
就會有一個半露天嘅風呂，價錢大約係55,000 yen 一晚，包咗晚餐同埋第二朝嘅早餐。check in 嘅時候，大家可以喺 lobby 揀啱自己 size 嘅浴衣。lobby 亦都有個小小嘅 corner 賣酒精同埋紀念品。佢哋有部 iPad 咧，你可以揀翻自己嘅語言，睇翻成間酒店嘅簡介，都幾貼心噶。4點零5點鐘，趁天未黑，同大家快速做個 room tour 先。大門一入嚟咧，就係玄關嘅位置，記得入房之前要除咗鞋先。入到去之後，噔噔，好靚啊！就算而家已經係下午嘅時間，唔係太好太陽，都係見到出面嘅景色係超級靚。同埋佢成間溫泉旅館嘅 style 都係偏向簡單少少嘅原木風，入到嚟成個人係好舒服嗰個感覺。床就會係2張單人床，隔離就會有個衣櫃仔，其實都唔係衣櫃仔啊，都幾大。之後就嚟到客廳嘅部分啦，咁客廳嘅部分就有電視機啦，咁係 Smart TV 嚟嘅，咁睇到 YouTube， 有2張凳喺度啦，有個茶幾仔，呢度都擺咗2粒 Welcome 嘅 sweets， 大家可以邊沖茶邊嘆甜品。上一級咯，打酒談心嘅位置。2張凳嘅隔離咧就係 Coffee Corner， 咖啡機啦、水機、小雪櫃，度入邊有啲沖茶嘅用具，酒杯、酒桶都有。冰咧就可以去翻 lobby 嗰度攞。之後就嚟到呢間溫泉旅館嘅重點，洗手間啊，超級大間，入邊就係馬桶嘅位置，呢度就係梳妝位啦，同埋洗手盆、沖涼用品同埋風筒嗰啲都齊晒噶啦。我最期待嘅私人風呂。哇！咁呢塊板咧，如果你哋要浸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拎起佢勾喺呢個位。我試下先，我都幾重噶喎。呢度呢個窗咧，其實係可以燙開佢嘅。如果大家想欣賞下美景，都唔介意咁樣光禿禿坐喺度嘅話咧，就可以打開窗浸啦。出邊就可以落翻個窗簾落嚟嘅，咁就唔怕你浸緊嘅時候，你嘅同房人喺出邊望住你啦。最後就係露台嘅位置啦，一齊出去睇下。哇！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哇！好靚啊！因為呢間酒店喺山上邊啦，咁所以佢就有地理上面嘅優勢，可以高少少俯瞰晒成個別府。朝早沖杯咖啡出嚟飲都應該幾正。呢間房咧都有 welcome drink 可以攞嘅，咁但係就要6點前去攞。而家我哋 settle 好晒啲嘢，就落去攞嘢飲啦。係乳酸飲品啊！頭先咧佢哋話好出名，浸完溫泉之後飲應該好正。Cheers！Welcome drink 雖然你睇我哋2杯嘅顏色係一樣，但係我杯咧係有酒精，阿 Check 個杯咧係冇酒精嘅。俾大家睇下，我哋而家係望住乜嘢風景飲呢杯 Welcome drink。除咗房間入邊嘅私人風呂之外咧，呢度都有大眾浴場。喺 lobby 行出嚟落樓梯就係啦。哦，好似都唔係好大啫，我哋就唔好行落去啦。酒店門口落去下邊咧就可以泊車噶啦。咁我嚟之前咧就有 send 到 email 同職員 confirm 我哋係會揸車嚟啦。咁我請佢哋預留一個車位俾我哋。如果大家都係揸車嚟嘅話咧，最好就都提前 send 個 email 同佢哋講一講啦，因為始終都唔係大酒店啦，講定先好似好啲。停車場就是這樣的。嚟到晚餐嘅時間，大家估下一入門口呢幾煲係咩嚟嘅？睇睇個 menu 先，唔同嘅海鮮同埋肉類都有齊晒。用一杯梅酒去開始成個晚餐。前菜係一個煙鴨胸沙律，上面黃色嗰啲碎碎係蛋黃嚟㗎。個配搭都幾新鮮，唔錯唔錯。前菜之後就係一碗熱湯，一打開就見到一隻大大隻剝咗殼嘅雪蟹腳，湯頭亦都係十分之清甜。除咗食啲料之外呢，我仲成碗湯飲晒。之後就嚟到刺身嘅環節啦。大家而家見到嘅呢啲泡泡呢，係醬油泡沫嚟㗎。成個 presentation 係咪好 decent 啊？阿 Jack 點名稱讚呢個醃製咗嘅紫菜配埋刺身食係超級正噶。我自己就唔食生嘢嘅，但係佢哋都好好咁樣願意幫我燒一燒啲魚。好驚喜地，啲魚就算整熟咗都好好食，入口即溶。之後就係一碗熱嘅綠茶麵，上面黃色嗰啲叫做滑子菇。我自己係好中意食菇噶，而呢隻菇嘅味道呢，亦都係十分之出眾。再加埋上面有滿滿嘅芝麻，最後我都係成碗湯飲晒嘅。之後就嚟到燒麥啦，呢個係澳豐後團，我覺得個豬本身唔算話十分之出眾，反而係配埋佢個底下邊嗰個醬呢，係令到成個豬個味道同埋層次都升華咗嘅。之後就嚟到今晚嘅戲肉啦，黑毛和牛沙布沙布。上菜嘅時候我哋仲話得3塊牛咁少噶，但係食落就發現真係啱啱好。
首先落咗個水菜同埋薑蓉先，薑蓉即係日本嘅冬菇。等到個湯差唔多滾滾地嘅時候呢，就可以落埋個和牛落去啦。由於個湯本身都好清啦，同埋其實佢冇額外俾調味料嚟噶，咁所以呢，主要都係食翻個和牛本身嘅味道。仲記唔記得一入門口見到嗰幾煲嘢啊？就係呢煲飯啊，跟住2碗煮熟咗嘅白飯魚仔，口感係十分之柔軟，清淡得嚟又好鮮甜。通常呢，就會攞嚟撈飯食，最後食埋個甜品呢，就完結咗今餐啦。第二日嘅早餐時間，早餐個 menu 係全英文嘅，用一杯藍莓 smoothie 同埋柚子汁開始今日嘅早餐。日式早餐未食啊，淨係睇個擺盤同埋賣相已經覺得好吸引，味道絕對係合格又特別要講嘅就係，其實今日嘅早餐呢都有啲冷盤係生嘅，但係呢度嘅職員竟然係記得我唔食生嘢，喺我開口之前，佢哋已經將我嘅冷盤轉咗做熟食，真係超級貼心啊！食完早餐，我哋離開大分市向熊本出發。喺 check in 熊本嘅酒店之前，我哋去咗 Takachiho 橋。係一個好靚、好靚、好值得嚟嘅地方，十分推介大家呢個撐船仔嘅活動。唔好睇我個樣好似好無助咁，但係其實我哋玩得好開心，特別是2個大朋友半個鐘頭嘅船程咧，笑到見眼唔見眼。玩咗成個下晝之後，我哋就正式出發去熊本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 check in 咗熊本嘅酒店啦。呢間酒店咧係位於熊本站同埋隔籬個商場上蓋，即係可以直接喺商場嚟酒店內食飯啊、shopping 嗰啲全部都好方便，價錢咧亦都係十分相宜，大概就係750蚊港紙一晚。快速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先，一入門口就見到個空間咧，比起博多嗰間酒店係大得多噶。門口嘅右手邊就係一個衣櫃啦，繼續向前行，神秘嘅門啦，呢度其實係洗手間嚟嘅。洗手間嘅位置同埋沖涼就係分開嘅，隔籬咧就係沖涼房啦，咁就係企缸嚟嘅，呢度係冇浴缸嘅。因為洗手台咧就喺出邊，好正喎！佢除咗提供牙刷、剃鬚膏嗰啲之外咧，仲有呢個護膚品 set 喎。咁當然入邊都係一啲自用裝 size 啦。但係就有晒落妝、洗面、化妝水同埋 lotion。男士嘅話就連剃鬚膏都有。繼續直行，一張普通嘅雙人床，床頭咧就有啲酒店預備嘅叉電線，一開3嘅叉電線，叉電位都算係足夠嘅。床頭嘅兩邊櫃都各有一個 USB 位同埋一個插蘇，對住一部。哇！呢部電視都幾大喎。大之餘咧，我發現佢有一個位都幾特別嘅。電視機側邊呢啲位咧，好多時啲酒店都會封死咗噶，咁但係呢度就冇。如果你有需要想打機啊，駁個大 mon 嚟睇戲嘅話咧，可以連 HDMI 啦，或者直接插 SD 卡入去都可以。如果想睇自己啲嘢嘅話 casting 同埋 screen mirroring 都可以。有部空氣清新機，隔離咧仲有張 sofa 仔同埋茶几。喺 sofa 隔離咧都有2個插蘇啦，同埋直頭有個 LAN 線位咯。mini bar 邊就係一個雪櫃仔。開窗簾俾大家睇下景色先。lobby 就喺9樓，房間咧就係10樓同埋11樓。熊本嘅建築頭先我哋揸車過嚟，目測都係偏矮嘅，所以11樓其實我覺得都算頗高噶啦已經。噔噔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景色啦。我知道呢間酒店有啲房間嘅座向咧係直頭可以望到熊本城，就算望唔到熊本城咧，我哋就咁望出去咧都算係好開揚。大家同我哋一樣係揸車過嚟嘅話咧，呢間酒店係有停車場嘅，喺 Basement One。頭先我講咗勁多次，我都講唔到嗰個停車場係點樣運作，佢睇唔講啊，要自己解釋。佢係嗰啲升高檔版嗰種停車場嚟嘅，即係你泊咗部車埋去，就會有塊板升高擋住你，唔俾你出去。要出去嘅時候就入翻錢，佢就會降翻塊板落嚟俾你揸翻走。頭先職員咧就俾咗呢張泊車券我哋，住客咧就係1000 yen 一晚，我感覺上係都幾平喎。因為我哋之前去沖繩泊酒店嘅話咧係要成1500定唔知1800 yen 一晚，但係就要留意啦，佢就唔係嗰啲任出任入嗰啲 parking 嚟，每出一次就要俾一次錢噶啦。咁除咗係 lobby 之外咧，仲係食早餐嘅地方啦。咁不過我哋今次就冇 book 埋早餐嘅。咁另外仲有大浴場啊！我琴日喺溫泉旅館浸得唔夠咯，嚟到我大浴場我超級開心，我一陣間應該會衝落去浸。但係呢個大浴場就講明 no tattoos are allowed， 有紋身嘅話就唔入得去啦。好就好在佢都開到幾夜嘅，開到凌晨1點都仲可以入去浸。呢部電視咧仲可以顯示而家個浴場同埋餐廳有幾多人喺入邊，每10分鐘更新一次。大浴場就唔可以入去影俾大家睇啦，咁大家就可以睇下呢個就係大約嘅樣。而喺正酒店樓下咧就已經有2間 Family Mart 啦，2間都係收得好嘢嘅，同埋仲有一
間好大嘅藥妝店，住喺呢度簡直係 shopping 嘅聖地咯。你喺樓下買完可以即刻拎翻上嚟。仲有個位我想特別講下嘅就係呢間酒店嘅 so call 叫做走廊位啦，其實都幾闊落㗎，應該可以攤晒我哋兩個大篋出嚟都 OK。我哋喺度 stay 咗2晚，總結嚟講係一間大推嘅酒店，職員嘅服務態度超級好，酒店嘅 location 亦都係好方便。最緊要嘅係長輩們都可以自己落去行下，唔使驚人生路不熟會蕩失路。另外呢間酒店都有自助嘅行李寄存服務，大家 check out 咗之後仲想喺紅門玩多陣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啲行李擺喺酒店先。但係通常 check out 時間呢度都會幾 full，如果大家真係多行李嘅話呢，建議可以早少少，大約10點嘅時間落嚟擺行李。check out 之後我哋就去咗亞蘇火山，之後就啟程翻去福岡市中心啦。最後2晚喺福岡嘅住宿呢，因為我哋太過大意嘅關係，去到好 last minute 先醒起啊，原來我仲有2晚酒店未 book 嘅，唔係好多選擇之後就揀咗位於天神市中心嘅 Co-Living。呢間酒店其中一個好大嘅好處就係好近天神嘅主街道啊，買嘢食嘢全部都係步行10分鐘以內嘅事。呢間 Co-Living 之前屋企人去新加坡嘅時候都 book 過俾佢哋。福岡呢間一樣都係行年輕路線 ，lobby 有自動售賣機，亦都有共享廚房。嗱，呢個共享廚房好重要啊，唔好以為你唔煮嘢食就唔會用到，因為房間入邊係冇熱水壺嘅，而飲用水亦都要落到嚟呢個廚房嘅水機先可以斟到。呢樣嘢可能對於長輩嚟講就唔係太方便啦。而房間入邊都冇提供衛生用品，需要嘅話自己喺 lobby 拎就得啦。check in 嘅時候職員都俾咗張券我可以換 welcome drink。好正式介紹下呢間房啦。我知道呢間酒店嘅房型都係偏細，而我今次 book 嘅房型就係呢間酒店入邊最大嘅房型，叫做 Side by Side Plus。房間細細，但係洗手間係比我想象中大好多。雖然係用浴簾啦，但係都叫做係乾濕分離。但係可能因為洗手間唔係好通風嘅關係，見到個浴簾都開始有少少發毛啦。加上佢嘅白色就更加覺眼。洗手間對住就係一個衣架/行李架。由於空間有限，所以我哋就將2個細篋擺咗喺最頂，下邊都有啲櫃桶係可以擺嘢嘅。之後就係2張單人床啦。by the way，佢張床同埋枕頭都幾舒服。床下底咧係有2個大窿係可以擺大篋落去噶。只能夠話佢間房雖然細，但係佢真係好識善用空間。每邊床下底都有個櫃桶，一邊拉開入邊就係睡衣，而另一邊拉開咧就係一個夾萬。每邊床頭都有一個插蘇同埋 USB 位。我揾咗勁耐，原來個垃圾桶收埋咗喺其中一邊床嘅床下底。床對住就係一張小小嘅書台，亦都有櫃桶可以擺嘢。書台下邊就有個雪櫃仔。呢條路每一次經過我都會棘親嗰張凳腳。個露台超級大啊，各位，雖然喺市中心，但係景觀都算開揚。如果大家唔介意嘅話，我覺得直頭可以擺啲篋喺出邊。總括嚟講，呢間酒店勝在價錢平、位置好、性價比一流。一口氣介紹晒4間唔同 style、唔同價錢嘅酒店俾大家。唔知大家下次去九州又會唔會考慮下呢幾間呢？下條片就會係北九州之類嘅嘢食篇，一家4口4個人對嘢食嘅要求都唔一樣。想知我哋食咗咩？長輩們最滿意嘅又係邊餐？咁就記得留意下一條片啦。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